係，大家早晨，多謝大家咁早起嚟聽呢個 talk 咁都星期六早上都唔容易嘅，係啊，咁好開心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啦。我係嚟自石安社會服務處郁麗軒輔導中心嘅輔導員祁姑娘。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主題咧叫做孩子太好勝怎麼辦？喺我哋開始之前咧，我都想用少少時間嚟介紹一下我哋嘅中心啦。我哋中心咧，其實係喺2000年嗰陣啦，咁就已經開始涉及呢個同賭博成癮相關嘅輔導服務啦。咁喺07年咧，係獲平和基金嘅資助啦，咁啊成立咗郁麗軒輔導中心。咁而家都已經有成十幾年嘅歷史啦。咁我哋咧係主要係做同賭博成癮嘅輔導相關嘅個案啦。咁但係我哋都同時會有一啲展外嘅輔導同埋心理教育嘅服務啦，例如話去到唔同嘅學校啊或者公司啊，去做一啲同心理健康相關嘅一啲講座啊或者係分享啊咁樣。咁我哋嘅服務咧，主要都會有三個部分啦。譬如話頭先講到嘅個案輔導服務啦，其實就係要我哋嘅 client 去到 centre 入邊啦，我哋叫做所謂嘅補救性嘅輔導服務，即係當 client 佢已經係出現咗一啲唔同嘅情緒困擾啊，或者賭博失調嘅問題啊嘅時候，咁樣先至去到中心。其實我哋都想喺我哋呢個問題出現之前啦，係咪可以做多啲我哋嘅宣傳教育，係做喺問題發生之前咧，咁樣可以普及到更多嘅市民或者係學生啊、家長啊，以及好似各位醫師啊咁樣嘅群體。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做一啲預防同埋宣傳性嘅教育啦，係啦。咁可能之前我諗都會有一啲朋友仔係有聽過我哋中心嘅一啲講座或者分享啦，係啦，咁所以我哋都會 keep 住會嚟緊都會繼續有嘅。好啦，咁簡單介紹咗之後啦，咁我哋都會即將會進入正題啦。係啦，稍等。係啦，咁其實唔知大家聽到呢一個主題嘅時候啦，會有啲咩嘅諗法啦？係啦，孩子太好勝喎，點樣為之太好勝咧？會有啲咩嘅situation 係大家會諗到咧？誒，OK，係，有人。係啦，呢啲情景唔知大家會唔會都有見過啦吓，咁我諗可能各位有啲係啱畢業嘅同仔啦，咁有啲係都有好多年工作經驗啦，咁可能有啲係已經成為咗父母，有啲就尚未啦。咁唔知呢啲情景大家會唔會都有遇到過咧？譬如話同小朋友一齊捉棋啊，咁佢輸咗之後就掀起個棋盤就誒唔玩啦，點解我咩次次都係我輸㗎？或者輸咗之後就好唔忿氣啊，係啦，譬如話去比賽嘅時候冇攞到第一啦，咁就一直喺度嬲爆爆咁成，從學校翻到屋企一直都嬲爆爆咁樣。又或者係同其他小朋友組隊玩遊戲嘅時候咧，一定都要想做大嗰個嘅，一定要想做in charge 嗰個嘅，係啦，如果唔俾做咧，就又會唔開心啦。嗱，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呢啲情景啊？咁通常大家遇到呢啲情景嘅第一反應係乜嘢咧？通常會點樣做咧？可以自己喺心入邊先有個問號，或者自己先回答一下自己都得嘅，係啦，先保留呢個疑問。咁到我哋陣間再分享多少少，等呢個 talk 結束嗰陣，睇下會唔會有啲新嘅答案。好啦，咁喺我哋講怎麼辦之前咧，可能都要先諗一諗，其實好勝心係乜嘢？係啦，before 我哋講佢點樣做之前，我哋都想對好勝心有多啲嘅理解啦。咁其實好勝心心理學上嘅定義係乜嘢咧？我哋講緊好勝心咧，其實係一種追求勝利啦、避免失敗嘅一種內在嘅驅動力嚟嘅。咁佢係人嘅本能嚟嘅，呢個係一個先天啦，與生俱來就會有嘅一種心理特質啦，係啦，佢會令我哋喺社會嘅工作啦，係啦，或者係運動啊，或者遊戲啊，都會積極咁樣爭取第一啊，或者係一個最好嘅結果嚟嘅。咁其實佢就唔係簡單，有啲人會覺得哇，你呢個小朋友咁好勝嘅，咁係咪一個壞習慣咧？
其實唔係嘅，佢其實係一種人類嘅特質啦。佢係都係想追求優越啊、超越不斷超越自己啊，咁啊渴望成功係一種內在動機嚟嘅。但係佢有另外一面喎，佢如果面對失敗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會敏感嘅，同埋佢係非常會渴望成功嘅。好啦，咁其實我哋講到好勝心嘅時候咧，佢唔係一個靜止嘅狀態嚟嘅，即係我哋睇住好勝心呢個詞啦，其實可以發覺佢好似一個光譜咁樣，我哋睇到從左邊係適應性，右邊係非適應性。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兩個 concept 咧？點樣為之適應性咧？誒、有冇朋友仔想回應一下，覺得適應性或者非適應性嘅？自己之前有冇聽過呢個定義？係唔緊要，好，咁我分享多少少啦。其實適應性同非適應性咧係一個心理學上嘅概念啦。咁講緊適應性咧，就係話呢一種心態咧，其實係會對人嘅面對社會啦，點樣面對困難啦，係更有效嘅。咁佢喺好勝心上嘅表現啦，可能就會係一個人佢會想不斷咁超越自我啦，佢好 enjoy 呢一個工作或者係成長嘅過程啦，佢會更加重視學習同埋成長嘅部分嘅。咁佢面對失敗嘅時候咧，都會覺得沮喪，但係可以復原嘅。咁佢會視之為一個學習嘅機會啦。咁如果係去到非適應性嘅部分咧，可能就講緊一個人，佢淨係想去擊敗人哋啦，佢淨係想攞第一啦，佢嘅眼中只有結果同埋輸贏嘅。咁其實係佢面對失敗咧，佢係覺得好難忍受嘅，佢都會想攻擊自己或者攻擊人哋，都會產生一啲逃避嘅行為。所以我哋嘅目標咧，係將小朋友佢嘅好勝心從非適應性慢慢咁樣引導到去，從右邊呢個非適應性引導到去左邊呢個適應性。咁其實我哋又好難話有冇一個絕對嘅分界點，點樣係邊一度係適應，邊一度係唔適應咧？其實係冇一個絕對嘅分界點嚟嘅，佢係一個連續嘅光譜嚟嘅。咁所以我哋都可以就住唔同嘅情景啦，咁樣去俾小朋友一啲唔同嘅引導嘅。咁其實喺心理學嘅角度啦，都有一啲唔同嘅角度去講好勝心嘅。咁有一個心理學家叫做阿德勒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係啦，其實佢有本書咧叫做《自卑與超越》，咁都幾有名嘅。咁阿德勒佢曾經都有提到，我哋每個人對於優越感嘅追求咧，係一切文化發展嘅源泉嚟嘅。咁其實呢種追求咧，係指向對社會貢獻啦，或者係對自我完善嘅。咁佢係一種健康嘅一種表現嚟嘅。如果係冇呢種對優越啊，對精益求精啦，係啦，我哋講精益求精。如果冇呢種追求嘅話咧，其實好多嘢都係發展唔到啦。咁但係如果當佢扭曲為即係淨係想 show off 自己俾人哋優越嘅時候咧，咁可能就會表現為過度敏感啦，或者係冇辦法接受嘅問題啦。咁所以都係講緊頭先嗰個光譜啦。咁我哋係點樣可以去避免佢去到一個扭曲嘅位啦，而更加將小朋友嘅好勝心去 develop 去一個健康啊，對社會貢獻啊，對自我嘅完善嘅有益嘅位啦。咁另外一個心理學家叫做 Dweck 啦，係啦，咁佢提到一個叫做心智模型。心智模型入邊咧有兩種思維嘅，佢提到一個咧叫做固定型思維，又叫做定型心態啦，係啦，fixed mindset。咁仲有一個咧叫做成長型思維，成長心態或者我哋叫做 growth mindset 啦。咁呢個係 Stanford University 嘅 Dweck 啦，咁佢提出呢個成長型思維咧，其實係我哋後邊去講到好多唔同嘅skill 啊，或者係策略嘅時候啦，我哋都會用到嘅。係啦，咁我哋再睇多少少，其實呢兩個思維會有啲咩嘅分別啦？係啦，所謂如果有啲人咧，佢係喺定型嘅心態之下咧，佢可能會覺得自己嘅一啲表現啦，係已經係 fix 咗噶啦，已經固定咗。譬如話我天生我就係聰明嘅，或者我天生我就係唔夠人叻嘅，我做唔到，
我覺得好難，我今次唔得，我以後都唔得，我就係得啦。所以其實佢係睇緊一個固定嘅一個 fix 咗嘅一個狀態。佢其實好想要通過贏嚟證明自己聰明，咁佢就好驚失敗啦，因為佢覺得我一定要贏，我先係聰明。佢係一個固定嘅一個事態嚟嘅。咁而喺成長型嘅心態入邊咧，佢就會覺得，其實我都仲喺度學習緊喎，我都可以繼續努力。我如果努力練習嘅話咧，都可以做得更好。我可以從錯誤中去學習，可以嘗試唔同嘅方法。咁我諗其實呢個成長型嘅心態咧，係唔單止係對於小朋友嘅，我諗其實對於我哋每一個人啦，係咧，係每一個成年人啦，甚至係一直到老，我覺得其實成長型嘅心態對我哋都好有幫助嘅。其實成長咧唔係一個階段嘅事嚟嘅，咁我覺得成長係一個 lifelong 嘅一個path 嚟嘅。咁 even 係到咗我哋話嘅長者啦，其實都會有成長嘅，係啦。咁譬如話佢每日可以做到啲乜嘢，令到自己又覺得開心咗啦，或者佢又學到咗啲乜嘢啦。其實有呢種成長嘅心態咧，係一個人佢會不斷會去從呢個世界入邊獲得一啲新鮮嘅靈感啦，一啲新鮮嘅睇法啦，不斷可以補充自己嘅生命力嘅。咁我諗其實呢個成長心態對於我哋每一個人講咧，都係好有一個學習嘅價值嘅。好啦，咁如果話有啲小朋友佢都可能會出現一啲唔同嘅表現啦，咁係有啲咩表現會覺得會表示呢個小朋友可能佢嘅好勝心已經偏向咗非適應性嘅嗰一邊咧？咁我哋譬如話見到有啲小朋友佢會好難接受批評或者失敗啊，譬如話考試考差咗啦，佢反應係好激烈嘅，或者老師指出佢某一個位做錯咗啦，佢嘅反應都好激烈。咁又或者有啲小朋友會輸咗之後怪人哋嘅，會覺得都係佢衰啦，佢出貓嘅。一係就話我呢個規則係唔公平嘅，係啦。自己輸咗嘅時候就會覺得規則唔公平啦，係啦。咁或者會揾藉口啦，會發脾氣啦。咁而有啲小朋友咧都會逃避挑戰嘅喎，咁佢就揀一啲自己贏嘅把握大嘅嘢去做啦，係啦，佢就唔想去挑戰一啲難度大嗰啲，因為佢淨係想見到贏嘅結果啦。咁或者有啲小朋友都會覺得係好在意人哋嘅評價啦、排名啦、獎勵啦，覺得一定要攞到一個人哋好好嘅 comment 啦，佢先至會開心嘅，係啦，一定要攞第一嘅，唔係第一咧都唔制嘅。咁又或者有啲小朋友啦，會喺贏咗嗰陣係好中意去 show off 自己啦，或者貶低對手啦。咁唔知道大家會唔會都喺平時同小朋友嘅相處入邊留意到一啲，可能有時候未必係課堂上啦，可能係喺小息嘅時候啦，或者係課後啦，都可以睇到佢同其他同學仔嘅一啲 interaction，會唔會有呢啲咁樣嘅表現？係啦，如果有嘅話咧，我哋都可以覺得心入邊知道 notice 到，原來呢個小朋友係有一種咁樣嘅特質，咁我哋喺之後同佢嘅相處入邊，又可以去做啲乜嘢，或者點樣去引導佢咧？咁我諗其實咧，呢個觀察我哋嘅小朋友咧，都係好重要嘅。如果佢哋有一啲係相關咁樣嘅信號啦，咁我哋都可以注意到佢哋嘅某一啲語句啊，一啲表現啊，甚至乎一啲表情啊、動作啊，係唔係會有一啲過度好勝，即係偏向於我哋頭先所講嘅非適應性嘅好勝心嗰度，咁我哋都可以做多啲 awareness 嘅。好啦，咁呢幅圖咧係咩意思咧？係啦，嗱，左邊咧其實係一個引擎嚟嘅。咁我諗咧，其實好勝心咧就好似一個引擎咁樣，佢係一種動力嚟嘅，係一種 motivation。咁我哋咧其實唔係話想拆咗呢個引擎佢，
嗱，如果話太過好勝，咁我拆咗個引擎佢啦，咁其實唔係嘅，我哋係想講係點樣去駕駛佢，係啦，點樣去帶領，等佢帶領我哋嘅小朋友咧，去到一個更廣闊嘅天地，可以去到佢哋想去嘅位啦，係啦，去到佢哋對於佢哋個人發展更有利嘅位啦，而唔係好似個引擎過度活躍或者係已經失控咁樣去到一個懸崖啦。係啦，咁呢個引擎會唔會失控咧？係有機會會嘅，咁我哋後邊都會講多少少。係啦，咁我哋講完呢個好勝心係乜嘢啦，之後我哋都會想睇多少少，其實佢係點樣產生嘅咯喎。係啦，咁好似其實小朋友嘅行為佢都唔係憑空產生嘅啦，咁我哋可能見到嗰啲咧係水面上嘅冰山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其實水底下邊咧係會有啲咩嘢發生，係會有啲好多唔同嘅因素喺度共同作用嘅。係啦。咁其實我哋都會有好多嘅唔同嘅研究啦，都會發現咁其實一個人嘅先天特質咧係真係會有唔同嘅喎。係啦，我哋都要承認有啲小朋友咧，佢天生咧就係會比較敏感啦。係啦，咁我哋先天氣質咧都會從三個方面去講，一個係反應強度啦、堅持度啦同埋適應性。咁咩叫做反應強度咧？就譬如話有啲反應強度比較高嘅小朋友咧，佢個情緒就會嚟得快啦，咁啊強度好大啦，係啦。譬如話佢會好大聲咁講嘢啦，會一定唔得啦，佢一定會表達到出嚟嘅。咁堅持度咧就係講緊有啲小朋友佢可能係一定要達到目的嘅，一定要攞到第一嘅，唔達到目的就唔罷休嗰種。咁我諗可能有啲人佢就會好執着嘅，一定要做到，一定要攞到。但係有啲人咧，佢反而覺得唔得咪算咯，就唔係一定咁堅持嘅。呢啲其實都係一種先天嘅氣質嚟嘅。咁我諗在座應該都會有朋友仔係有兄弟姊妹啦，係啦，或者唔知有冇人係已經身為父母啦。咁如果係有多過一個以上嘅小朋友，咁我都想請大家諗下，誒係唔係每個小朋友嘅氣質啊、性格啊都係一樣，定係話都好唔同嘅？咁我諗應該係唔同又比較多嘅。你譬如話，你同你嘅兄弟姊妹啦，或者你嘅兩個小朋友、你三個小朋友，其實佢哋嘅先天嘅氣質、性格都可能會好唔同嘅。咁其實呢啲性格特質咧，就係冇所謂嘅好壞之分嘅。我哋所講，即係冇話哦，有啲人佢會比較活躍一啲咧，有啲人比較靜態一啲啦。咁點樣係好咧？咁可能我哋喺一個社會嘅環境之下啦，好多人都會覺得外向啲係會好啦，但係其實有時候未必嘅。咁呢啲先天嘅特質啦，其實係我哋係都冇辦法去做一個決定啦。咁而佢都冇好壞之分啦，仲要係在於我哋點樣去認識呢一個我哋自己嘅性格，同埋點樣令佢同我哋自己相處，同社會呢個環境相處啊。係啦，講到堅持度啦，堅持度就係講到話啲小朋友係不達目的不罷休啦，係啦，咁佢係會比較堅持啦。咁啊適應性就係講緊可能有啲小朋友佢面對變化，譬如話輸贏嘅時候咧，佢會更長嘅時間去調適自己嘅。可能有啲人佢就我今次衰咗咪算咯，我好快就可以過噶啦，我瞓個覺或者我出去打場波。咁就已經自己可以調整到過嚟啦。但係有啲人咧就會一直耿耿於懷，會記住呢件事嘅，係啦。咁佢要需要更長嘅時間去調適，其實又唔係話佢調適唔到嘅，只不過係呢個時間上佢會需要更長嘅時間。好啦，咁第二個一個因素啦，咁我哋都會提到係心理發展階段嘅因素啦。咁呢個係一個心理學家叫皮亞傑佢提出嘅。咁其實譬如話一個小朋友啦，佢係4歲嘅小朋友啦，咁佢輸咗遊戲之後，佢就大哭大鬧啊。咁有時候我就覺得，哇，呢個小朋友脾氣咁差嘅。咁但係其實如果係從皮亞傑嘅呢個認知發展理論嘅，即係呢個階段嘅理論嚟講咧，其實好大程度係可能因為佢處於一個前運算階段。咁
喺呢個階段有啲咩嘅特質咧？其實佢係一種自我中心主義嚟嘅，佢只能夠從自己嘅角度去睇世界啦，係好難理解人哋嘅觀點同埋感受嘅。佢係完全係從自己呢一個出發點去理解世界，所以佢其實都好難去理解規則嘅一個客觀性啦，亦都好難去理解對方嘅感受嘅。咁喺佢嘅認知世界入邊咧，佢覺得我輸咗就等於我個世界冧咗噶啦。咁所以呢個其實都唔係話佢品德嘅問題啦，或者係佢點解會咁即係咁發咁大嘅脾氣啊？其實呢個係認知發展嘅一個必經嘅階段嚟嘅。可能佢處於2至7歲嘅時候咧，佢就係佢嘅呢個認知發展嘅水平，佢最多就可以到呢度啦。咁我哋都可以幫佢慢慢去理解多啲人哋嘅觀點啦，理解多啲呢個客觀世界啦。但係呢個都需要一個過程嘅，所以有時候係急唔嚟嘅。咁呢個 that's why 我哋都要理解小朋友嘅一個心理發展嘅階段。好，咁如果到咗7至12歲啦，咁我哋就叫做係一個具體運算階段。咁喺呢個階段入邊咧，都會有一個特質啦，就係小朋友會中意通過同人哋嘅比較啦嚟評價呢樣嘢係咪公平啊，同埋佢對啲規則都好敏感嘅。咁所以佢係想掌握一啲明確啦、一致嘅規則啦。咁所以佢係極度之在乎於公平呢樣嘢。所以其實有時候喺呢個階段，譬如話都係通常係小學嘅階段啦，佢哋都會中意自己會同啲同伴比一下，哦邊個嘅成績好啊，或者係邊個啲 friend 多啊，或者係受他人歡迎啊。咁其實佢哋都係通過比較啦，喺度尋找緊自己喺群體入邊嘅位置嚟嘅。係佢哋一個逐漸咁樣建立一個社會認同感嘅一個過程嚟嘅。咁我哋都可以對呢一個階段小朋友嘅一個心理發展嘅特質有多啲嘅理解。咁除咗皮亞傑嘅一個心理發展階段之外咧，我哋都經常會提到 Erikson，其實佢都有提到一個心理社會發展階段。咁其實 Erikson 咧，佢係呢個心理社會發展階段嘅理論咧，係一直到年長都有嘅。咁但係我就先截取咗18歲之前嘅部分同大家分享。咁可能大家接觸得比較多嘅都係3到6歲、6至12歲或者係12至18歲嘅小朋友或者係青少年啦，係啦。咁其實喺譬如話3至6歲嘅小朋友入邊啦，佢哋其實都係想通過遊戲嚟證明自己嘅能力啦。佢哋係想主動咁樣去探索世界，想去完成一啲自己嘅目標。所以其實佢哋呢個階段好勝嘅一個目的咧，係想去證明自己嘅能力啦，獲得認可啦。咁譬如話，又去到6至12歲嘅時候啦，咁呢個時候係好勝心最突出嘅時候啦。咁佢哋係想通過完成一啲學習嘅技能啦，同埋任務啦，通過同人哋嘅比較啦，嚟確認自己嘅價值啦。咁而佢哋如果譬如話喺呢個階段，佢哋係真係可以表現得好嘅一個學業成績啦，或者體育成績啊，或者藝術成績嘅時候啦，佢哋係會逐漸咁樣建立到自信，呢一種勤奮嘅叫做勤奮感，我哋叫做勤奮感，即係叫做我努力咗之後，我係有結果嘅，我哋可以獲到結果嘅呢樣嘢咧，係可以幫到佢逐漸咁樣建立自信。咁如果係fail 咗嘅話咧，佢就會有種自卑感啦，係，所以我哋 that's why 會講到係勤奮感對應住自卑感咁樣。咁如果係去到再大少少啦，12至18歲嘅青少年啦，咁其實佢哋係講緊係建立緊一個自我同一性。咁咩叫自我同一性？就係講緊我係邊個，我是誰，我中意啲乜嘢，我以後要做啲乜嘢。所以當呢個時候，青少年佢就會將呢一個好勝心係更多咁轉化為一個超越自我嘅動力啦。佢係想探索自己嘅潛能啦。譬如話，我係中意運動嘅，咁我係咪會喺啲運動會上邊啦，或者唔同嘅比賽上邊啦，係獲得名次？咁我將來係咪都有機會去發展同運動相關嘅職業？咁呢個係佢哋建立嘅一個自我同一性嘅過程。好，咁講完呢個心理發展階段啦，咁第三個因素咧，都係
家庭後天教養家庭嘅因素。咁我諗在座可能未必每一位朋友都係家長啦，咁但係我哋都可以喺心入邊叫做了解一下，哦，原來後天教養家庭嘅因素都會對小朋友嘅好勝心會有啲咩嘅影響。係啦，咁咩叫做讚美的陷阱咧？譬如話我哋有好多時候啦，都會係一種結果導向型嘅讚美。譬如話，哦，你好叻啊，又考咗100分喎。係啊，譬如話，誒，好叻喎，今次第一名喎。咁我哋呢種讚美係咪都好實踐啊？係啦，其實呢種讚美咧叫做結果導向型讚美。咁其實我哋又唔係話，哦，我哋唔可以咁樣講嘅，我哋平時唔好講呢句説話。咁我諗又好似係有啲太盡係嘛？大家都好習慣咁樣去讚一個小朋友。咁但係其實我哋有時候都可以自己再叫做覺察一下啦，係啦，aware 反思一下啦。呢一種讚美其實都係一種結果導向型嘅讚美。你叻咧，係因為你攞咗第一名啦。咁係咪只有第一名先至值得被讚美咧？係啦，我哋都可以自己諗一諗，有個問號咁樣。咁譬如話，有時候又會有一種人生標籤式嘅讚美啦。譬如話有啲可能有啲家長啦，都會比較多譬如話有啲長輩啦，都會覺得我嘅小朋友都係最叻㗎啦，係啦。咁大家當然好多人都會覺得自己嘅小朋友係最叻嘅，咁樣係呢個係包含咗自己嘅一個愛啦，對佢嘅感情。咁但係唔係以呢一種方式即係 verbally 咁樣講出嚟話，誒你就一定係會比其他所有人都會叻嘅，你就係最叻嘅。咁樣呢一種我哋口頭上點樣同小朋友去傳達呢一個對佢嘅讚美，其實我哋都可以自己再諗一諗啦，係啦，呢一種誒結果導向啦，同埋人生標籤式嘅讚美咧，其實係隱藏咗一種價值嘅取向嘅喎，就係話我讚你咧係通過一個結果，同埋通過你嘅成功先去讚美得到你。咁所以有時候小朋友就會好擔心失敗，佢就話：哦，咁我失敗咗一次，咁我係咪就唔聰明？我係咪就唔叻啦？咁所以咁樣會好就會有時候會容易導向我哋小朋友會將自我嘅價值同埋贏去捆綁埋一齊啦。咁又講到期望與比較啦，咁期望與比較係乜嘢咧？就譬如話，可能有唔同嘅兄弟姊妹之間啦，佢會有啲競爭或者有啲比較，或者哦，你睇下哥哥係咁噶喎，哥哥可以做到喎，或者阿妹妹都快過你喎，係啊，咁或者係我哋喺課堂上啊，或者係喺班級入邊啊，都會覺得你睇下邊個邊個佢都已經做到邊個位咯喎，但係你咧咁樣呢一種比較，咁有時候咧未必每一個句子都會俾小朋友一種唔好嘅感覺嘅，但係我哋自己有時候都可以 keep in mind，有時候一啲比較嘅語句咧係點樣去表達會好啲啦。咁所以我哋其實都唔想喺小朋友嘅心入邊種下一個種子，就係你一定要叻過人哋先得嘅。如果你唔叻過人哋咧，你就係唔值得被肯定，唔值得被愛嘅。咁其實呢樣嘢都會令到小朋友會 develop 出一種非適應性嘅好勝心。咁仲有講到係環境嘅因素啦，係啦，咁啊學校同社會啦，其實都會俾到好多壓力我哋嘅。學校都會強調排名啊、分數啊、競賽啊，咁或者係同輩之間都會互相比較去獲得想獲得認可啦。咁同埋喺我哋嘅社會價值觀入邊，可能都會更加強調贏家啦、冠軍啦，或者係成功啦。咁其實小朋友都唔係活喺個真空入邊嘅，我哋成年人世界嘅所有嘢，其實佢哋都可以感受得到嘅。咁我哋自己，我哋作為老師啦，作為教育者啦，作為引導者啦，我哋自己係點樣去看待成功呢樣嘢咧？我哋係唔係都一定要不斷咁樣去強化一個贏嘅重要性？喺社會普遍都崇尚一個成功嘅環境之下，我哋又點樣去看待成功？我哋自己係
點樣去看待呢個問題，其實都會引領我哋點樣去面對小朋友咯。係啦，我哋自己睇呢個問題嘅態度咧，其實係會影響到我哋去對小朋友嘅一個態度嚟嘅。係啦，咁所以總括嚟講，會有4個因素啦。咁而我頭先都有提到話，我哋自己點樣去面對成功勝利呢一個問題嘅態度，係會影響我哋嘅行為。咁所以我哋有時候都會做多少少嘅叫做自我覺察啦。係啦，係點樣唔緊要嘅，係我係真係都好重視成功，定係話我覺得成功都會有唔同嘅定義啦。咁其實呢樣嘢係自己可以喺心入邊去 process 一下，係冇一個標準答案嘅。不過我哋都可以對自己了解多啲，咁樣即係知道自己係點諗嘅，明白自己點解會咁樣做啦。好，咁我哋講到已經到同知道啦，係啦，講咗一啲成因啦，係啦，咩叫做好勝心啦，咁之後都會再講多少少係點樣做啦。咁喺 before 我哋講點樣做之前啦，都會講多少少，誒，其實會唔會平時我哋都踩咗有啲雷啊？係啦，有冇一啲我哋好習慣去反應嘅一啲話語啦，係其實都唔係咁妥當嘅咧？譬如話一種否定情緒型嘅，就有乜好喊嘅啫？呢啲小事嚟嘅啫，係啦，有乜好喊啊？譬如話我哋經常都會聽到話男子漢唔喊嘅，係啦。咁所以都會有好多我哋講嘅男性啦，係啦，一直都會有一種其實係會一種情緒壓力嚟嘅，覺得我喊咧就係代表我係弱啦，我係唔得啦，係失敗啦。咁呢種係否定情緒型啦，係啦。咁例如話仲有一種貼負面標籤型啦，譬如話你咁小氣㗎，你係咪就輸唔起啊？係啦，咁或者係一種結果導向型。唔緊要嘅，下次贏翻嚟就得啦。係啦，下次贏翻嚟就得啦。咁其實我哋都係講緊一個結果噶喎，講緊下次一定會贏得翻。咁下次係咪一定贏得翻咧？係啦，咁小朋友就喺度諗啦。咁如果我下次贏唔翻會點啊？係啦，咁呢個結果導向型係咪真係咁合適咧？咁譬如話一種比較貶低型啦，係我哋頭先都有講到話，會唔會都同兄弟姊妹啊，或者同其他嘅同學仔啊做一啲比較啊？咁其實呢種比較咧，係好多時候都會帶俾人一種唔係咁好受嘅感覺啦。係啦，覺得我好似都係唔值得被認可啦，唔值得被肯定、被愛啦，會有呢種比較負面嘅感受嘅。咁講咗一啲雷區之後咧，我哋就會想知道其實可以點樣做咧？咁呢度咧會有一個叫做五大法寶啦。第一個叫做接納與共情情緒。咁其實我哋都可能都會有朋友聽過啦，係啊，先處理心情再處理事情。點樣叫先處理心情咧？譬如話，當小朋友佢輸咗嘅時候啦，或者係做咗有啲嘢係唔達到佢嘅預期嘅時候，佢唔開心嘅時候啦，咁我哋其實會唔會可以觀察得到佢情緒嘅變化咧？係啦，咁我諗小朋友可能佢嘅身高都會比較係啦，比較矮啦咁樣。咁有時候其實佢望住大人嘅時候咧，佢係要昂高個頭去望住大人嘅。咁呢個時候其實佢自己去感覺到嘅世界係要仰望啦，佢係其實都會有啲驚嘅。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不妨都會踎低啦，係平視啦，同佢平時去睇住佢啦，咁同埋都幫佢去為呢個情緒命名啦。譬如話，我見到你都好失望喎，或者我見到你都好嬲喎，我知道你都好難過喎，我明白，我理解。咁當小朋友佢情緒激動嘅時候咧，其實大腦嘅理性部分咧，佢係關閉咗嘅，即係其實佢個理性係唔工作嘅。係啦，唔單止係小朋友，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咁嘅。咁所以我哋首先要做嘅嘢咧，係幫佢 calm down，幫佢先平靜落嚟。咁其實當我哋可以接納到小朋友嘅情緒嘅時候咧，咁佢會覺得佢係被理解啦，咁呢個情緒嘅強度咧就會隨之會降低㗎啦。咁而我哋接納佢嘅情緒嘅時候，都係我哋同佢建立關係嘅時候。
佢會覺得我哋係接納佢嘅，佢嘅表達係被允許嘅，咁我哋都會去 build up 到一種叫做親密感啦，係啦，呢種親密感其實未必係一定要一定係家長同小朋友之間先係有呢種親密感，咁我哋作為老師啦，作為教育者啦，咁呢一種親密感其實都係會有助於我哋之後對小朋友行為嘅一啲指導啦，係啦，咁其實呢種係會拉近我哋同佢之間嘅距離嘅。係咁，第二個原則叫做聚焦過程同埋努力。咁我哋都會建議會多使用一啲過程性嘅讚美啦，譬如話都會 focus 翻你嘅努力啊，你做咗啲咩策略啊，或者我見到你都好專心喎，你都好堅持喎，係喎even 真係都好困難，但係你都堅持咗好耐，你都冇放棄，你都諗咗好多辦法去做喎，係你對呢啲過程性嘅部分去俾多啲關注小朋友。係啦，或者都會同佢講翻，誒喺頭先你會覺得邊一部分係最有意思啊？要講一個具體嘅例子，要等佢講你覺得乜嘢係最有意思？你覺得有意思嘅位係乜嘢咧？你學到啲乜嘢？係要講具體嘅嘢。咁其實呢個都係我哋頭先所講嘅 DWAC 嗰個成長型嘅思維啦。咁我哋讚佢唔係讚個結果。係要讚你做咗啲乜嘢，你有啲咩嘅得着，係要喺一個細節嘅位，佢知道佢自己做咗啲乜嘢，係令佢自己有得着啦、開心啦。呢個過程俾到佢嘅一種滿足感啦，我哋要幫小朋友去 process 呢一個過程，而唔係單單去重強調嗰個結果啦。同埋我哋都可以再問佢，你係點樣做到㗎？係啦，你做咗啲乜嘢？有呢個進步啊？係啦，相比於你做到，其實你點樣做到？等佢講呢一個過程咧，係會更加之重要嘅。咁佢自己講出嚟咧，佢喺個腦入邊咧，都會再去 process 一次我頭先係點樣做到嘅呢一個過程。其實佢都會記得佢自己有進步嘅嗰啲動作啦。佢一啲記憶啦，係啦，佢點樣去獲得進步嘅呢個記憶係會幫佢去叫做對佢以後嘅一啲學習啊或者係比賽啊都會有幫助嘅咁樣。嗱，咁第三個我哋都會講係點樣去定義成功同埋失敗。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問號嚟嘅，我諗每個人咧都會有唔同嘅定義。咁我又唔係話想俾一個固定嘅答案大家嘅，係啦，我諗每個人都會有唔同嘅定義啦。咁其實最重要咧，都係喺呢個唔成功入邊，可以譬如話一個唔成功嘅經驗入邊學到啲乜嘢。咁其實呢個都係頭先我哋所講嘅成長型思維嘅一個拓展啦。咁有時候可能我哋都會諗，有進步係咪都係成功嘅一種咧？係啦。唔成功，今次呢個詞變成功，但係我可以學到啲乜嘢？所以呢件事唔係我唔識，係我仲未學識，我仲學緊。今日嘅我比琴日嘅我又學多咗一樣嘢啦。同埋呢個我哋講嘅呢個工具化啦，係啦，呢個工具化啦，其實係講緊我哋會唔會都可以將一次體驗入邊所謂失敗嘅部分作為一種數據啦，作為一種 data 啦，係一種學習嘅機會嚟嘅。喺我呢一個經驗入邊，我知道呢一條路係唔 work 噶啦，咁即係都幫我排除咗一個影響因素啦，係啦，咁所以都會更接近成功啦。好啦，咁我哋講到話，除咗我哋會 highlight 呢一個成功嘅定義啦，成功同埋失敗嘅定義係乜嘢啦？咁我哋都會想係創造一啲合作嘅機會嘅，咁就唔係話我哋淨係得個競爭啦，係啦，得一個人贏，係咪就係最好咧？有時候未必嘅喎，我哋都可以有意識咁樣創造一啲非競爭性嘅環境啦，等小朋友體驗到哦，原來同人哋一齊努力去達成一個共同嘅目標係好開心嘅，
係都會有一種成就感嘅。咁呢種成就感咧係一個人嘅時候係體驗唔到嘅。譬如話做一啲合作嘅遊戲啦，係啦，譬如話一啲團隊嘅運動啦，一啲合作嘅 board game 啦咁樣。咁我諗其實呢啲團體性嘅活動咧，係會俾到小朋友一啲體驗去同人哋合作啦，大家一齊贏嘅一個感覺，咁樣去沖淡一種競爭性，係啦，佢一個人要好突出嘅嗰種感覺啦。咁仲有一樣咧，叫做示範同埋討論，就係我哋講點樣去面對失敗，我哋自己點樣去面對失敗。咁我諗其實我哋自己點樣去面對失敗，我哋從失敗入邊可以學習到啲乜嘢咧？咁呢樣嘢其實有時候我哋自己都可以不妨去俾自己做一個 practice 嘅。係啦，譬如話有樣嘢係冇達到自己嘅預期啦，我係點樣去去自己再去講翻呢件事出嚟嘅？我可以嘗試用一個成長型嘅思維去講，譬如話，我今日喺工作入邊我都犯咗個錯喎，我一開始都好沮喪，但係我後尾又諗到。我從呢度喺度學到啲乜嘢乜嘢乜嘢。咁其實有時候咧，身教咧都會重於言傳嘅。咁有時候我哋自己係可以好自然啦，好習慣地去談論自己嘅失敗嘅時候咧，有時候對小朋友嚟講咧都係一種學習。咁我諗可能在座作為意思咧，都未必話真係有好多嘅時間去到同小朋友相處。咁但係我諗都會有一啲情景之下，會可能有機會同小朋友去討論呢個問題嘅。咁又不妨可以俾少少時間自己去諗下，如果真係有機會同小朋友去分享嘅話，我又會點樣去分享自己嘅經歷咧？好啦，咁我哋講完呢個五大嘅法寶之後啦，咁我哋都想係會做一個 link up 啦，係啦。咁其實好勝心咯同成癮行為咧會有啲咩嘅關係咧？咁可能我諗有啲朋友仔會都心入邊會有個問號啦。好勝心同成癮有關係嘅咩？係啦，咁。呢個其實係一個長遠嘅一個風險嚟嘅。咁我哋可能都會了解到好多唔同嘅小朋友會有一啲中意玩網絡遊戲啊，或者係課金啊、抽蛋啊、夾公仔啊。其實呢啲都係一種唔同形式嘅一種我哋所講嘅同賭博相關嘅一啲行為嚟嘅。咁而呢啲行為同好勝心之間又會有啲咩嘅關係咧？我哋嚟再睇多少少啦。係啦，咁其實我哋都可以睇到啦。大家唔知道之前有冇了解過呢一個多巴胺同埋獎賞回路啦？係啦，咁我哋係啦，稍等下，係啦，呢個多巴胺同埋獎賞回路啦。咁其實我哋從一個神經科學嘅角度嚟睇啦，贏咗嗰陣，贏嗰個 moment 所帶嚟嘅嗰種強烈嘅快感啦，其實係會同大腦入邊我哋叫做多巴胺嘅釋放係密切相關嘅。咁可能大家會覺得多巴胺就係開心啦。咁其實佢除咗開心之外咧，其實更多係一種動力嚟嘅，佢係一種興奮感，係人嘅一種去做一啲行為嘅一種動力嚟嘅。咁其實我哋都有一啲神經科學嘅研究會表明啦，如果係譬如話一啲賭博啊或者係電子遊戲啊呢啲成癮行為啊，佢係會過度咁樣去激活大腦入邊嘅一個獎賞嘅回路嚟嘅。咁呢個獎賞回路咧，其實係會同物質成癮係會有相似之處嘅。譬如話一個佢係習慣咗從贏入邊啦，去獲得巨大嘅快感啊、快樂嘅人嘅即係一個人佢習慣咗贏啦，佢一定要喺贏嗰度去獲得一個強烈嘅快感啦。咁所以佢就會比較容易去從一啲強烈有好強大嘅回報啦。但係
又唔係咁確定嘅回報入邊去獲得一個吸引力啦。譬如話我哋所講嘅賭博啦，其實就係佢係唔確定性、唔確定嘅高回報啦，係啦，因為賭佢未必係鋪鋪都贏啊嘛。但係如果贏咗嘅話咧，佢係一種非常之高回報嘅，係會一種強烈嘅快感嘅。咁所以就會引致會形成一個循環啦。咁我哋所講嘅就係一個成癮行為啦，就係一個強烈啦、不確、不穩定咁樣去釋放多巴胺嘅呢個過程，就會係有一個成癮行為嘅發生啦。咁呢啲係一個生物學上邊嘅機制啦。咁我哋都會講到，其實有好多小朋友啦，都會有網絡遊戲成癮嘅一個現象啦，係啦，唔知大家會唔會都留意到喺自己嘅學生入邊啦，會唔會都有啲同學仔係可能上堂或者係小息嘅時候啦，都中意玩遊戲啦，或者係翻屋企會都有家長提到啊，佢成日都喺度打機啊咁樣。咁其實呢一個網絡遊戲成癮同埋好勝心之間咧，會有啲咩嘅關聯咧？咁其實嗱，我哋見到左邊呢度咧係一個小朋友，佢匿喺個台底。咁佢點解會匿喺台底咧？其實係因為佢喺現實嘅競爭入邊咧，我哋喺現實世界入邊想贏係咪好容易嘅一件事嚟㗎？可能未必係一件好容易嘅事嚟㗎喎。喺現實嘅競爭入邊，我哋會覺得攰啦，會覺得受挫啦，係啦。咁呢個時候，網絡遊戲咧就好似係一個避風港咁樣啦，佢就可以匿喺個避風港入邊啦。當佢喺現實受挫嘅時候，佢嘅自信心就會受損啦，佢會覺得唔開心啦。佢喺現實入邊贏唔到喎，咁點算咧？所以佢揾咗一個好正嘅地方，就係遊戲啦。咁遊戲可以提供到啲乜嘢俾佢咧？譬如話可以提供好清晰嘅排名啦、等級啦、裝備啦。我俾錢，我課金，我就可以買到好正嘅裝備。咁而呢個裝備係我即時就可以有嘅喎，我唔使要好多努力嘅喎。我使乜溫書咧？我使乜又要通過一個 sem 兩個 sem 先至攞到幾多進步咧？我一課金即刻就有啦。佢係一種即時嘅，可以睇到嘅，可以即時掌握嘅一種優越感嚟嘅。咁呢個時候，當佢喺網絡嘅世界入邊可以贏到嘅時候，咁佢心入邊，佢嘅大腦入邊去獲得不斷想獲得贏、獲得控制感嘅呢個快感就會好強烈啦。佢就會不斷想有呢一種快感啦。咁所以佢就會慢慢咁樣將自己喺遊戲入邊嘅成就同埋地位咧，視為自己最重要嘅價值來源。因為佢喺現實嘅生活中係攞唔到呢啲嘢嘅，佢贏唔到，同埋佢其實都好難去理解佢自己喺現實入邊嘅輸贏啊嘛。其實係我哋頭先所講嘅一種非適應性嘅一種好勝心啦，叫做我哋喺現實入邊喺度攞唔到一種勝利同埋掌控感啦。咁所以我就去咗遊戲嗰度去做一個避風港啦。咁其實我哋都可以見到會有啲小朋友啦，佢會將遊戲係擺喺佢生活入邊最重要嘅位置啦，係食飯嗰陣又要打啦，或者係返到屋企可能都會先打幾個鐘啊，跟住先至再開始做功課啊咁樣。咁所以我哋都會睇到其實現實當中嘅好勝心啦，我哋對輸贏嘅定義啦，其實都會影響一個小朋友佢一啲唔同嘅行為成癮嘅。係啦，咁所以我哋都講啦，喺呢個虛擬嘅世界入邊啦，去尋求現實入邊缺失嘅勝利感，呢個係網絡遊戲成癮一個好重要嘅原因。所以 that's why 我哋要幫小朋友去好好地認識好勝心，好好地去 regulate 佢哋嘅好勝心。好啦，咁第二個方面啦，係都會講到同賭博相關嘅，咁可能都會有朋友仔會有啲疑問話，誒？
賭博可能都同我哋同小朋友會唔會好遠啊？係啦，賭博咁，所以我哋頭先所講啦，其實遊戲啦、課金啦，佢都係喺某種程度上嚟講啦，都係賭博行為嘅其中一個部分啦，咁樣。咁而其實喺香港都好容易可以接觸到一啲有賭博性質相關嘅嘢啦，係啦，我哋都可以見到馬會啦，咁可以有好多譬如話抽卡啦，係啦，夾公仔啦，咁譬如話有啲小朋友可能都知道過澳門啦，咁可能佢而家未必可以嘅，但係佢自己心入邊都知道有件咁嘅事啦。咁所以我哋都可以喺呢一方面去做多啲了解嘅。咁其實賭博成癮係一種點樣嘅心態咧？咁可能好多我哋所講嘅賭博失調嘅人士啦，佢哋都會有一種無法接受損失。咁其實係咪就係無法接受失敗咧？係啦，無法接受失敗同埋無法接受損失，其實喺心理上咧係同源嘅，係好相似嘅。係啦，咁而我哋對於運氣咧，我哋都會覺得，我爭啲就贏噶啦，成日都會有啲賭徒會覺得，我今次我爭少少就贏噶啦，咁爭啲就贏嘅呢一種體驗咧，大腦可能就會覺得係即將勝利啦，咁樣所以就會促使一個人會繼續落注嘅，繼續賭，咁樣咧就會無形中咧就會慢慢咁樣越賭越大，越賭越大。係啦，所以其實呢一種非適應性嘅好勝心咧，都會同賭博成癮係相關嘅喎。咁賭博成癮其實佢都係一種極端啦、扭曲嘅好勝心嚟嘅。咁我哋所講有啲賭博失調比較嚴重嘅人士啦，佢哋都會係有一種好高競爭性啦，同埋都會比較衝動嘅。佢哋係冇辦法去接受輸咗呢一個定局啦，佢會相信自己一定有能力去扭轉呢個局面，同埋佢都覺得輸咗一定要贏翻嚟。咁我諗其實輸咗一定要贏翻嚟，其實同小朋友玩遊戲嗰陣係好似嘅。譬如話我輸咗我就一定要係啊，捉棋咧，我輸咗我就一定要贏翻嚟，我唔贏翻嚟我就唔大休。咁呢一種心理其實係好相似嘅，但係唔同嘅係，如果到咗成年之後嘅賭博失調咧，佢個賭注同埋後果咧係要嚴重得多。咁所以我哋都有多少少嘅awareness，我知道原來呢個好勝心同埋賭博成癮都係有機會係有相關嘅喎。係啦，咁我哋而家講到一個適應不良嘅，係啊，咩叫適應不良啊？係啦，頭先我哋所講嘅適應不良嘅完美主義啊，係啦，完美主義就係講到我一定要贏啦，我唔允許輸啦，我唔輸得嘅。我一定要追求極致嘅完美同埋勝利啦。咁而呢一種咁樣嘅心態啦，其實係會令一個人會更容易去喺成癮嘅行為入邊去獲得一個補償啦。佢會更容易去執着於佢一定要贏，係啦，因為我唔可以輸，所以我要執着嗰樣嘢。咁但係其實我哋話喺賭博喺叫做賭博失調嘅嘅世界入邊啦，點樣先係贏咧？係啦，賭博有冇即係點樣叫做贏喺賭博入邊？會唔會有人一直贏啊？鋪鋪都贏，咁就唔叫賭博啦，係嘛？咁所以我哋講，如果喺賭博世界入邊咧，一啲叫做賭博失調嘅個案入邊啦。我哋所講，其實佢唔賭就係贏啦，係啦，佢唔再執着於呢一個輸贏，佢唔再執着於我係咪每次都要贏嘅時候，佢可以放低呢個心態嘅時候，其實就係真正嘅贏啦。所以呢個都係 that's why 我哋要從細啦，同小朋友去同佢哋去討論，其實我哋自己點樣去定義一個輸贏咧？係咪每次我都要贏先至係贏咧？好啦，咁其實我哋都講到話，對於小朋友呢一個好勝心啦，我哋係預防係重於治療啦，係啦。如果係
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嘅嗰個引擎啦。咁呢個引擎我哋係從細就去幫佢去 regulate，等佢點樣可以去到一個係幫佢自己個人嘅成長更有利啦，而唔係去到一個失控嘅位啦。咁所以有三樣嘢咧，我諗係好重要啦。其中一個叫做我哋之前都提到好多啦，叫做成長型嘅思維啦，係幫佢去睇翻我每一次嘅活動入邊啦，我每一次嘅學習入邊啦，我係有啲咩嘅成長啦，有啲咩嘅得着啦。咁第二咧，我哋叫做情緒復原力，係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復原力呢個詞啦？可能都會好經常出現啦。係我哋所講嘅復原力係譬如話我哋小朋友遇到挫折嘅時候啦，係要點樣去面對？其實我哋唔係單單想幫小朋友去解決一個輸唔起呢一個眼前嘅問題，我哋係想幫佢哋去構建一個更加強大嘅一個心理免疫系統啦。係我哋可以用免疫系統呢樣嘢去形容啦。係啦，當佢可以有一個成長型嘅思維啦，佢哋能夠接受失敗嘅時候，佢哋可以從每一次嘅活動，無論係成功定係失敗，佢哋可以從每一次嘅努力入邊可以獲得價值感嘅時候，佢哋知道我今次唔得唔使死嘅，我仲有好多機會，我嘅人生仲有好多機會，我見到我自己嘅力量，我知道我喺邊度可以用力。咁呢種其實都係一種情緒嘅復原力。因為我諗人生冇可能一直都係順利噶嘛，係啦，可能唔順利嘅時候都會多過順利嘅時候嘅。咁其實我哋自己點樣去面對一個挫折啦，點樣去面對失敗啦？我哋作為教育者，我哋自己情緒復原力又係點樣嘅咧？咁其實呢樣嘢我哋都可以自己去慢慢再反思啦，我哋自己再慢慢去培養嘅。咁當我哋自己啦，包括我哋都可以引導小朋友去接納失敗啦，從努力入邊去獲得價值感嘅時候啦，咁佢哋自然都會對一啲極端啦、扭曲嘅勝利啦，譬如話追求一種極致嘅成功啦，佢哋自己都會產生一種免疫力嘅，所以呢種係會為佢哋將來嘅心理健康同埋幸福咧係會更有利嘅。咁最後咧，我哋都會講到一個叫做自我嘅價值感啦。就係我係唔係一定要通過成功去定義我嘅價值咧？其實我哋自己都可以諗翻一樣嘢，佢做唔做得成係有好多因素去影響嘅。咁有一啲係我哋自己可以把握噶啦，有一啲係我哋把握唔到嘅，係啦。咁所以係唔係用成敗去定義我哋自己嘅價值咧？可以有個問號啦。嗱，畢竟有好多嘢我哋自己係掌握唔到嘅。咁所以當我哋對自我價值嘅呢一個概念啦，呢個睇法咧有多啲反思嘅時候，我哋都可以幫小朋友去又幫小朋友去 process，幫佢去定義。其實你唔使，你唔需要每次都攞第一，你唔需要每次都贏嘅，你會有自己嘅價值嘅。你嘅成長咧，其實都係你嘅價值嚟噶喎。好啦，咁我哋都做一個少少嘅總結啦，係啦。咁我哋都開頭講到啦，好勝心係乜嘢咧？好勝心咧係一種動力啦，係啦，佢係一個引擎嚟嘅。咁佢係需要引導啦，而唔係去打人嘅。咁好勝心嘅成因係好多元啦，係啦，同先天嘅氣質有關啦，咁同後天嘅養育有關啦，咁都同我哋嘅社會環境有關啦，咁又同小朋友佢自己嘅心理發展嘅階段有關，呢啲係客觀因素嚟嘅，有時候我哋係急唔到嘅，所以我哋作為教育者嘅意識啦，同埋自我嘅覺察咧係好重要嘅。咁第三個咧係叫做接納情緒啦、聚焦過程啦，同埋重新定義失敗，就係我哋想講、我哋所講嘅呢個成長型嘅思維啦。
咁去到最後咧，我哋長遠嘅目標咧，其實係想培養小朋友一個挫折嘅復原能力，點樣去面對挫折，點樣去面對人生嘅失敗，係啦。咁有時候其實呢樣嘢咧，係對於一個人去lifelong 嘅一個 happiness 都係好重要嘅一個過程啦。咁因為我哋人生都係會不斷咁樣去面對失敗啊，不斷咁樣從失敗入邊去獲取經驗啊。咁而都要喺呢度從呢個過程入邊去慢慢去培養自己點樣去regulate 情緒啊，點樣去相處同身邊嘅人相處啊。咁所以呢個長遠嘅目標咧，係我哋去培養一個復原力。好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